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lpha。咁咧就嚟到中山咧都4個幾月㗎啦，眨下眼。咁咧就之前咧就初嚟到冇幾耐咧，都拍過一啲咧中山偽退休嘅片啦咁樣。咁其實我而家咧個狀態咧都係香港中山兩邊走嘅，咁就唔會咧完全 stay 喺中山嘅。但係咧就我諗一半一半到啦。咁呢邊咧睇到多咗嘢啦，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分享嗰個模式咧，就因為我咧都唔係話留咗好耐啊嘛，咁所以咧就我或者試下咧用我個角度啦，即係講翻咧我個過程啦，個經歷啦，我點樣去揀地方住啊，點樣去生活啊，咁各樣嘢啦，咁逐樣咧同大家分享啦，睇下希望可以幫到咧一啲想喺中山退休嘅朋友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混淆嘅，到底我係上嚟退休定係安老咧？咁我呢個年紀，咁其實就唔應該係安老啦，咁應該係退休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揀咗中山啦，咁因為中山咧比較慢活啊，咁同埋咧佢講好多人都係可以講廣東話啦，咁所以變咗咧就比較容易適應，因為有時你知有啲用詞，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對大陸咧就個認識咧唔係好深嘅，即係我唔會係嗰啲咧個個禮拜都北上嗰啲人嚟嘅，我只不過係間唔中上去玩下咁，所以好多嘢咧我都唔係太認識嘅，咁所以就由零開始啦，從頭學起啦，咁希望揀一個咧可以用廣東話嘅地方咧，咁就更加容易適應啦。咁好啦，咁過嚟咧就基本上咧過嚟之前咧，其實係需要預備一啲嘢嘅。咁啊，第一咧就開個大陸戶口啦。咁因為咧我哋係需要入啲人仔咧，佢哋呢邊電子貨幣噶嘛，咁所以咧就要入啲人仔啊，轉落去微信啊，或者支付寶嗰度咧，咁俾我哋咧日常生活咧可以有錢使啦咁樣。咁好啦，大陸嘅戶口啦。同埋咧，當然啦，大陸嘅手機咧就比較方便，因為有好多人咧初初同我講話，香港支付寶都得啊咁樣，但係其實咧你用起上嚟咧，如果你係真係好生活化嘅咧，香港個手機有時唔得嘅。譬如你揾個師傅去整啲嘢咁樣，你想轉翻錢俾佢啦，你又轉唔到啦咁。咁交租咧，你交俾業主咧，就香港支付寶咧又可能唔得啦，你轉俾大陸嗰啲戶口。咁所以咧，大陸銀行戶口同埋手機都係好重要嘅嘢啦。咁其次咧講翻個手機先啦。咁手機方面咧用咩 plan 咧？咁最好咧，如果經濟許可嘅咧，就揀一啲咧唔好揀到最平嗰隻 plan 咯。因為本身咧我係用最平嗰隻嘅。咁點解唔好用最平嗰隻咧？因為咧佢哋呢邊咧係靠個手機去支付嘅。你冇咗個手機咧，好似等於咧冇咗個銀包，冇咗個身份咁樣。咁所以咧就一定要上到網啦。咁譬如好似上次咧去睇龍舟競技咁樣，咁我個手機咧因為係最平嘅，所以咧就一多人咧佢就冇數據啦。咁變咗咧，我想買杯嘢飲都冇錢俾。咁好彩咧個身有20蚊人仔搞掂咗啫。咁所以咧就可以的話咧就用一個較為好翻少少嘅 plan 啦，就唔需要話用到好高速好貴嘅，咁只不過係唔好用到最平嗰隻啦咁樣。咁好啦，咁就有幾個軟件咧，有幾個 app 咧係需要學嘅，就係當然啦，支付寶啦，地圖啦，咁高德啦，香港人中意用高德啦。咁我見呢邊啲人咧都好似中意用騰訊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都係用翻高德嘅啫，都搞得掂嘅。咁咧就仲有呢個淘寶拼多多啦，咁可能大家咧好多都已經識㗎啦。咁呢樣嘢咧就
唔需要再學啦。咁只不過係有啲嘢咧，譬如送貨嗰啲咧，就呢邊咧就可能要 set 多個地址啦咁樣啦嚇。咁佢都送到門口嘅，好方便嘅。咁另外咧就係支付寶一定要啦，係咪？咁你要俾錢啊，買嘢食啊咁樣。咁另外咧就微信啦，咁微信咧就都好普遍嘅。微信俾錢咧其實係普遍過支付寶，不過咧而家咧支付寶咧喺中山咧已經係差唔多接近微信㗎啦，度度都收㗎啦，大小商鋪都收㗎啦。咁就仲有美團啦嚇，咁美團咧係好幫得手嘅生活 Apps 嚟嘅，咁所以咧美團咧就必須要學啦。咁當然啦，可以咧過到嚟咧先慢慢學嘅，因為你喺香港你係用唔到㗎啦啊。咁咧就大致上係呢幾個軟件啦，都好重要啦嚇。高德啦、拼多多、淘寶啦、美團啦、微信啦、支付寶啦咁樣。咁又唔需要俾得太大壓力自己嘅，咁你慢慢適應啦，或者過嚟玩1、2日啊，玩3、4日啊咁樣去試下啦。咁跟住咧就輪到呢個揀區啦。咁好多我有時喺網上面見到咧，就有好多網友咧就好中意話邊個屋苑好，邊個屋苑好，邊座邊個房好咁樣。咁其實咧站喺我自己咧，我回想翻之前咧，其實我係揀區嘅時候咧，係會諗下我係有幾個因素嘅。譬如話你需唔需要成日香港中山來回啦？咁你香港中山來回咧，你一定要揀一啲咧比較多直通巴咧上落嘅區份咧，咁咧就會冇咁痛苦啦嚇。咁咧就區份咧呢樣嘢就要揀啦，同埋咧同大家嗰個生活模式咧，你希望喺呢邊咧點樣生活法咧就好重要嘅。咁譬如咧，你真係上嚟想吃喝玩樂嘅咁樣，咁你又會揾翻一啲咧多啲吃喝玩樂嘅區啦，或者你想方便嘅，你就可能係揾翻一啲咧即係發展得完善啲嘅區啦，例如好似石岐咁樣啦咁就好啦。咁如果揀區咁，譬如住呢個問題咧就好得意嘅，我都想講講嘅。咁其實咧都同頭先嗰個問題有關啦，到底你上嚟退休啊，定係上嚟安老啦？咁好多人咧就一上到嚟咧，佢哋就會即係會想知道邊度有醫院啊，邊度有老人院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你係想上嚟退休定安老咧？即係如果假設以香港計啦，65歲退休啦。咁你65歲退休，到你譬如安老咁計啦，咁好多人我見，因為我成日跑老人院嘅，咁其實都係80幾歲以上咧先至會入老人院嘅。咁其實咧中間咧都有成20年咁滯㗎咯喎。咁你係唔係真係咁迫切需要咧知道呢啲嘢咧咁樣？咁點解咁講咧？咁一陣間咧就會大家就會知㗎啦，我就會分享㗎啦。咁區份方面啦，當然啦，大家都會覺得咧有醫院咧就會有安全感啲啦。咁我就揀咗石岐區啦。咁石岐區咧就其實我都有少少嘅，但係我而家咧就想講翻出嚟咧同大家分享啦。我初都有少少嘅要有醫院啊，咁樣有咩事咧可以送院咁樣，其實都唔需要嘅，有另一啲補償嘅。咁醫院呢方面咧，只不過係俾大家喺一個陌生地方咧有個安全感嘅啫。咁石岐呢邊咧就都有中山中醫院啦、中山市人民醫院啦咁樣，咁中西醫都有㗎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參考下啦。咁我覺得咧生活咧係比較重要過暫時。如果你係揀退休嘅，除非你真係好差啦。咁生活上面咧暫時即係我覺得生活咧係重要過醫院呢方面嘅。咁好啦，咁有好多人咧喺個網嗰度咧就話上到嚟咧要買樓啦。咁我又覺得咧唔需要咁急嘅。咁大家咧，當大家揀咗區份嘅時候咧，就開始咧就揀應該係住邊得啦嚇。
咁我咧就自己咧就，因為我之前咧喺網度咧見到複式，我就超中意啊！你知香港啦，香港係冇乜複式噶嘛，除非你超有錢買豪宅，你先可以有複式。咁我就好中意複式，咁所以咧我就因為我都揀咗石岐區，因為我成日香港中山來回啊要，咁我就揀咗石岐區啦咁樣。咁我咧就所以咧揀房嘅時候咧，我都會咧揀翻邊度有複式啦，因為我又唔係話真係完全喺度退休啦，咁所以咧我都會揀翻我自己咧，希望圓翻自己夢嘅嘢啊，咁所以咧我就會揀咗區份咧，因為我要成日上落啦，咁所以咧就集中咧揀複式啦，咁我就揀咗呢頭啦，咁呢頭咧就比較多啲複式啦，咁所以咧就收窄咗個範圍啊，咁就比較容易啲揀啦。咁啊有喺個網嗰度咧都睇咗成，即係我就比較耐啦。點解大家覺得我咧點解一上到嚟即刻可以租到咧？因為我其實係睇咗3個月咁滯㗎啦，即係上網啊，上佢哋嗰啲租屋網咧，揀咗3個月，睇咗好多單位㗎啦。先至揀到呢度嘅，咁基本上其實我上到嚟之前咧，我已經心目中咧有個目標㗎啦，我係要租呢度。咁同埋咧就睇房咧，只不過係睇下有冇問題啊，企唔企理啊咁啫。咁所以咧就租得好快啦咁樣。咁租房嗰個流程咧，大家可以睇翻我中山毅退休嗰啲。之前嗰啲片啦，都有詳細介紹㗎啦，係實拍嘅。咁好啦，咁就區份嗰邊就講咗啦。咁啊講一講啦，因為其他區咧我都唔係十分清楚嘅。咁石岐區嗰個租金咧都算係比較貴嘅，比較貴啲嘅，因為佢嗰個配套完善啦，咁佢又係一個舊區啦，即係一個老區啦咁樣。咁個租金咧就大約咧係千鬆啲蚊咧，至到3000蚊不等嘅，就要睇下咧你要租嗰啲房咧係咪優質啊，係咪貴啊，同埋配套係咪好足啊，同埋咧就size 啊嗰個尺數幾大啦咁樣。咁我自己本身咧就唔係太中意做家務打掃嘅，咁所以咧我就唔會揀好大間啦，因為咧你話淨係掃個地咧都要掃好耐嘅，就唔好搞我啦，我都係想上嚟攤上嚟休息嘅啫，咁樣啦嚇。咁當然啦，呢度咧都會有啲可以揾啲姨姨咧幫你清潔嘅，咁我又覺得哎呀咁煩，你又要開門俾佢，又要喺度等佢清潔咁樣，咁我又唔想啦，咁所以我覺得地方細咧就 O K，即係純粹我自己個人啦，有啲人就可能好中意好大地方啦，咁我就比較中意咧留喺屋企咧，總之有個廳俾我飲杯嘢食啲嘢，有間房俾我瞓覺咁樣。就 OK 㗎啦，咁其餘時間咧我出去行啦，不如咁樣啊嚇。好啦，咁揀好啦，到真係要租啦，要租地方啦，咁你去睇樓盤嘅時候睇房嘅時候咧，我都未轉到啊。睇房嘅時候咧，就要注意一下咧，附近周邊咧有咩配套啦。咁配套嗰方面咧，就我自己覺得咧就有超市啦。咁我呢度咧，附近咧就有大潤發嘅，唔係有1+1超市啊。當然啦，個個都話買1+1咁貴，大潤發咁貴咁，但係當你咧有時要即係叫起手，你煮下飯，譬如你原來用晒啲豉油，你又點會去拍？即係點會去拼多多？你又點即係拼多多就唔好講啦，黐線！即係呢個美團都好啦嚇，美團啊1個鐘個零鐘咁樣送到嚟啦，你又點會等啊？你梗係想嗱嗱聲落街買㗎啦！你爭隻蛋，你都係想嗱嗱聲落街買㗎啦。咁呢啲咧就有超市咧可以解決到你呢個問題咯嚇。咁生活上面咧係有好多突發事㗎嘛，咁我覺得咧就有個超市咧係非常之重要嘅。
咁另外咧就好似頭先咁講啦，醫院啦咁樣，咁醫院係咪真係太咁重要咧？咁我又覺得咧唔係好重要嘅。咁最緊要咧就係、有藥房啦。咁藥房咧你唔舒服咧可以配藥。咁我之前咧又唔舒服嘅，都即係啲扁桃腺腫晒啊！咁咧就我都擔心啊，因為我中港來回噶嘛，咁如果發燒咧，我就唔可以落翻香港啦咁樣。咁好在咧，我樓下咧附近咧都有藥房，因為呢度咧都幾多藥房。咁呢度啲人咧就好得意嘅喎，其實佢哋咧呢度都有中西醫嘅診所嘅，咁但係咧就冇乜人睇喎，個個都中意去醫院喎，唔知點解香港都好似有少少呢種趨勢啊咁樣，但係其實我哋自己身體都有自愈能力，即係都有係咯自愈能力㗎嘛，咁鍛鍊下自己身體都唔錯啊，咁落去藥房咧配啲藥咧都 OK 嘅。咁我試過咧就因為淋巴腫啦，咁跟住就落去下邊咧就嗰個藥房嗰度咧想配藥啊，配啲中成藥。咁咧個經歷係咁嘅。咁我咧就買咗，佢就俾咗咧呢樣藥我啊，咁我就唔係介紹藥啦，就唔需要多講啦。咁俾咗呢個藥我啦，咁佢咧就好似睇西醫咁嘅喎。佢咧就話呢隻藥咧就食3至5日嘅一盒可以，咁如果食3日開始咧就好轉㗎啦咁樣。咁如果萬一唔得咧，佢就話可以配多一隻藥嘅，即係好似咧睇醫生咁樣啊，可以配多一隻藥。咁咧就可以咧強化咗嗰啲藥啦咁樣，咁我就買咗翻嚟試，咁其實好平嘅啫，你入咗會咧都係廿零蚊啦，廿零蚊盒咁樣，咁我就試，真係喎，佢話呢隻藥冇副作用，我真係食得好舒服。如果我喺香港咧，我就要食抗生素㗎啦，一定走唔甩㗎啦。咁我抗生素咧，我食乜抗生素咧個胃咧都反轉晒嘅，咁我就變咗咧唔使受呢啲苦啦。就直接食中成藥啦咁樣，咁食咗2-3日咧就已經好咗好多，好咗90%。即係之後咧都係剩翻少少啦咁樣，好少好少，真係完全冇影響咁。咁一盒藥咧就夠㗎啦。咁就所以咧令到我覺得喺呢度咧個安全感咧又大咗啦。咁同埋咧最好咧就係你同佢買藥啊，咁樣你可以咧問佢呢附近咧有咩中醫介紹嘅喎。佢真係會介紹俾你喎，呢附近咧有個老中醫幫人把脈㗎，OK 㗎，咁你可以去嗰邊睇啦咁樣。如果你唔想淨係食藥咁樣，咁同埋咧就因為咧可以用廣東話交流啦，咁變咗咧你因為已經病得唔舒服㗎啦嘛，咁用廣東話交流啦，咁個感覺咧就會好啲啦，係咪啊？咁好啦，如果你咧就唔係過嚟想靜靜地休息嘅，咁你就需要咧揀一啲咧有商場嘅地方啦，即係咧喺商圈附近啦咁樣，咁變咗咧你有咩嘢咧咪得閒落街啊，打個轉啊，飲杯嘢啊，食啲嘢啊咁樣，咁咧呢樣嘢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嘅，因為中山嘅天氣咧尤其是夏天咧就比較多雨水啊，同埋都幾熱下，個太陽曬得幾勁嘅，就唔似得香港咧2步就一個商場就有冷氣啦。咁所以咧就樓下有商場咧，的確係方便啲嘅。咁但係咧就我自己個人啦，因為都係跟翻我自己去拍呢條片啦。我自己個人咧就會覺得，無論咧你樓下有商場都好啦，你食兩食咧就會厭，行兩行就會厭，你始終都係搭車出去嘅，出去行第二度噶啦。咁我就唔係太介意啦。咁最緊要我覺得係清靜咯。咁因為中山呢邊咧又有一樣嘢咧就香港冇嘅就係清靜啦嚇。咁所以咧就揀咗一啲咧比較唔會係喺啲商圈附近嘅地方咯。咁大家自己去取捨咧，我就唔係話叫大家咧去揀一啲離開商圈啦，有咁遠走咁遠啦，就唔係嘅，即係適應翻你自己咯嚇，即係你跟翻你自己嘅個人意願咧去揀啦。好啦，仲有啲嘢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例如美團啦。美團咧就真係好重要嘅，大家必須要學啦。因為有時
唔趕用嘅嘢咧，我哋可以淘寶啊、拼多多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有啲趕用嘅嘢咧，你想盡快有嘅咧，美團咧就幫到手啦。咁美團入邊咧，大家咧都知啦，入邊有好多嘢嘅，多到你諗都諗唔到嘅，你諗唔到嗰啲咧佢都有嘅。咁例如你即係譬如咧，就算你養貓貓狗狗啊咁樣咧，咁佢都可以有獸醫嗰啲 package。嗰啲優惠套餐買啦，咁咧就誇張到咧，即係譬如你藥啦，你好唔舒服啊，你要買藥啊，咁你又喺屋企啊攤屍咗喺度咧，又唔想落街咁樣，咁你都可以揾美團幫手嘅，咁一個鐘左右咁佢就可以送到嚟，同埋佢可以咧睇到嗰個流程啊，嗰個進度啊，去到邊啊，會唔會就到你屋企啊咁樣咯，即係非常之好用啦。咁同埋咧，佢又誇張到咧，有啲嘢咧就你諗都諗唔到啦。譬如可以當然啦，可以你請啲姨姨過嚟保潔啦，幫你清屋企啦嚇。咁另外咧，譬如咧，你行開行埋咧，你養貓狗，你叫佢上嚟咧，餵貓啊，湊狗啊。遛狗啊，帶隻出街行下，陪貓玩下咁樣，呢啲都有喎。再誇張啲都有啊，就係咧尋貓偵探都有。所以咧係你有啲咩事咧，你當佢神燈咁得㗎啦嚇。如果佢揾唔到嘅咧，你都冇乜人幫到你㗎啦。不過咧，美團嘅價錢咧當然啦，就會比淘寶拼多多略為貴啲啦，因為快啊嘛，喺鋪頭嗰度買上嚟。咁好啦，咁食嗰方面當然啦，美團又可以幫到手啦。咁好平都有，幾蚊雞一個飯都有，唔係飯啦，可能係湯麵、湯河嗰啲啦，幾蚊雞一餐都有。不過咧就睇下你會唔會叫啦嚇，1分錢1分貨啊嘛。咁一般咧，小區食嘢咧就，如果你真係喺小區食咧，都係十幾廿蚊啦，廿幾蚊啦，咁樣一餐啦。咁如果你再好少少嘅咧，即係出去食下咁樣咧，就普通嘅平日嘅三十幾40幾，around 40蚊到啦，都就有一餐㗎啦。但係咧，如果你想食茶餐廳咧，我就覺得呢度啲茶餐廳咧就唔係咁正宗啦。佢可能咧佢未必係香港人開嘅，中山呢邊嗰啲有好多咧都有啲係澳門人開啦，或者有啲咧佢係知道香港有咩食物啊咁樣，佢就去開一個港式餐廳咁，變咗咧嗰個口味咧係唔係好同嘅。同埋咧就個價錢咧會比起小區一啲食店咧係略為貴啲嘅。咁咧就飲茶啦，咁呢度都好多茶樓嘅，咁但係飲茶個價錢咧相對地咧就比起呢度其他食品嘅價錢咧就略為貴啦。咁2個人咧去飲餐茶咧，你預都要可能都要百零，點都要過100蚊人仔咯嚇。咁所以咧，其實同香港差唔多，我覺得有啲咧會平啲嘅。最近都揾到有一間叫齊德福啊，喺華發商圈嗰邊。咁嗰間咧都環境好好啦，同埋咧飲茶咧都平啲嘅，咁平啲啦嚇。咁同埋咧呢邊飲茶咧，如果你係早市咧即係11點前啦，好似係早市咧去茶市咧就有折嘅，咁就會抵飲好多嘅。咁如果你譬如11點後之後咧就會貴啲啦，咁假期又再貴啲啦。咁飲茶咧呢邊咧一般咧即係10間仲有9間都係去到2點鐘之後就冇㗎啦，冇下午茶嘅。好啦，咁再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如果大家有貓貓狗狗想帶上嚟嘅咧，咁呢邊咧個貓貓狗狗醫療又如何咧？咁呢邊咧啲獸醫咧個數量咧都足夠嘅，就唔會好似香港咁咧成日都 book 唔到期咁痛苦啦。咁呢邊啲獸醫咧有都唔少係24小時嘅，咁你急症咧你直頭咧帶隻動物咧過去咧咁就得㗎啦。咁就價錢方面就梗係冇香港咁揦脷啦。
話咳添啊！一講到香港話嚟到咳，香港我諗係咧全世界獸醫最貴嘅地方，我覺得。咁呢邊咧個價錢咧就冇咁貴啦。咁同埋咧就又冇咁難 book 期啦，即係冇咁多客人啊，個 demand 冇咁大啦。佢哋咧就呢邊嘅獸醫咧係醫藥分家嘅。咁我另外咧有一條寵物兔多多嘅寵物拼多多嘅片咧都有介紹㗎啦。咁佢呢邊咧就醫藥分家嘅，大家如果咧有寵物想知多啲呢邊嘅動物方面嘅嘢咧，可以睇翻我條片啦。咁就變咗咧，你上到嚟睇醫生咧，就佢好多時咧，佢都未必會配埋藥俾你嘅。咁你另外咧就要自己咧上去拼多多啊、美團啊、淘寶嗰度揾藥嘅。咁呢樣嘢咧，如果你有寵物咧，就真係要學啦，要學下咧點樣去幫嗰隻寶貝咧配藥啦。咁另外咧疫苗啊，同埋絕育咧都非常之平。買食物俾寵物咧就你隻貓貓狗狗咧過到嚟咧冇辦法㗎啦，都可能要食呢邊嗰啲寵物糧㗎啦。咁因為咧寵物糧咧就唔可以帶入口嘅，即係唔可以大量啦，唔可以大量啦。咁變咗咧就，除非你成日中港來往咯，如果唔係就冇辦法都要喺呢邊買呢邊啲糧食㗎啦。咁唔貴嘅，咁所以咧養動物咧喺呢邊個壓力咧就細好多嘅。咁咧就交通方面啦，咁如果你出入啊，你係過到嚟中山咧，希望周圍去嘅，呢度就抵啦。65歲之前2蚊搭巴士，65歲之後1蚊雞啫。咁咧就呢度就冇地鐵啦，就冇咗免費啦。咁但係1蚊雞跌都跌咗啦，係咪？咁你就可以咧周圍去㗎啦。咁咧就如果大家咧係諗住過嚟每日或者間唔中周圍行下嘅，行下商場啊，行下公園啦，呢度都好多公園啦，啲公園都幾靚啊，好大個公園啦，好舒服啦。咁而家夏天啦，我都係諗住咧再涼啲咧，我就會成日去行公園㗎啦。咁就同埋佢啲公園咧，就唔係好似香港咁簡單，一個就咁公園仔咁樣啊。佢啲公園咧，譬如紫馬嶺公園咧，佢入邊咧又可以露營啦，又有動物園啦咁樣嘅，咁啊足夠咧俾你咧可以花一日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好有益身心嘅退休娛樂咯，我覺得。咁另外咧就呢度有親子嗰啲都有嘅，佢呢度都有啲遊樂場咧都好特色嘅整得。咁但係咧個入場費咧就略為貴啲啦，因為佢哋要維修保養啦。咁你預佢都係百零蚊一張入場費咁樣咯。咁個遊樂場都唔同嘅，咁大家咧可以上美團啊嗰啲度睇睇啦。咁初嚟報到咧就當然係打車方便啦，支付寶係咪撳一撳 set 咗你喺去邊度，然之後咧佢因為自動咧會 track 到你嗰個位置㗎啦，咁你就 set 埋咧去邊度撳粒掣，咁就可以去得啦。有啲嘢先俾錢，高德就先俾錢，滴滴咧就搭完先俾嘅。咁就高德嗰邊啲車咧就平少少，平滴滴少少，咁咧就但係啲車咧就比較垃圾少少嘅。咁滴滴嗰啲車咧就比較靚仔少少啦，因為佢貴少少啊嘛。咁大家咧就睇翻自己嗰個經濟能力啦，咁舒服就梗係打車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咧分享一下我哋嘅開支啦。咁分享之前咧就講講水嗰度先。咁咧我就帶咗個過濾過嚟。咁嗰個過濾咧就係標明咧就話係香港水務局標準嘅濾水器，即係佢濾出嚟嘅水咧係嗰個規格係香港嘅水質規格嚟嘅。咁我咧就用啦。咁諗住有咗個過濾啦，就安全好多啦。咁過一過濾咁先煲水啦。咁後嚟咧就發現咧
佢嗰個水垢咧，即係嗰個水煲入邊個水垢咧，都幾嚴重下。白色一層粉咁樣喺度嘅，都幾實嘅。咁我覺得咧，依然都係過濾得唔好，即係就算你用濾水器咧，都過濾得唔夠好。因為我咧都留意到，因為我係加入咗呢度嗰個貓貓群組㗎嘛，咁變咗咧佢哋即係佢哋都係我一個參考啦。佢哋當然係啦，即係呢度國內嘅人啦咁樣，咁我就跟翻佢哋嘅標準做嘢啦。希望我就發現咧，佢哋係買水嘅，佢哋咧就咩牌子其實都可以嘅。咁佢哋咧中意飲農夫山泉啦。咁因為農夫山泉咧even 你落去1+1買咧，都經常有特價，成日有特價，係1+15蚊一支啊，4點幾litre嘅。咁就好簡單啦，咁樣買完之後玩上嚟1支2支咁樣，或者你買得多嘅拉個車仔落去拉幾支上嚟，咁都唔係太難嘅。咁同埋價錢都唔係咁貴，咁起碼咧飲得安心啲咯。咁大家可以考慮下呢樣嘢咯，因為又唔使成日看住嗰個過濾啊，到即係打柴味啊咁樣啦，呢啲咁嘅嘢水，因為水好緊要啊。咁同埋咧，佢呢度啲水咧就〜即係嗰啲蒸餾水嗰啲啊 ，pure water 嗰啲啊，好似叫嗰啲咧就嗰個酸鹼度咧係7.3啊，好似農夫山泉，我如果冇記錯7.3係微偏鹼嘅。其實咧微偏鹼水咧係唔錯嘅，因為對腸胃咧係好啲嘅。咁但係咧，因為香港水質咧就係少少酸性啊，因為咧喺過濾嗰個過程啊嗰度啦，就加咗一啲嘢啦，咁變咗咧將嗰個水嗰個酸鹼度咧就降咗啲啊，所以咧就係微酸性嘅，咁就冇咁容易滋生細菌咯。講埋呢樣嘢先啦，講埋呢樣嘢咧就同大家分享咧，即係我喺呢邊嘅使費啦。咁如果大家咧想考慮咧過嚟中山退休啦，我係講退休啦咁樣。咁其實都唔需要咁心急嘅，咁可以咧過到嚟呢邊咧，因為佢有好多公寓酒店咧係可以短租嘅。你1晚當然得啦，1-2晚，咁你租1個月又得，甚至乎租1年又得。咁當然啦，你租1年就梗係租個單位好啲啦。咁如果你想租1個月，譬如你舉個例，你係揀唔到區嘅，咁你想咧租1個月上嚟咧，即係周圍去行下，去了解下睇下啱唔啱自己咧，可以咧去啲公寓酒店嗰度咧租1個月，或者租2-3個禮拜咧，去體驗下呢度嘅生活啊，同埋啲配套嘅。咁當然咁樣咧係有個好處啦，就唔使又簽租約又成啦。如果你上到嚟你都覺得唔啱嘅就拜拜啦，係咪？好啦，同大家講講咧，我呢邊嗰個生活模式啦，咁同埋啲使費啦。咁因為咧我過嚟咧，我係想喺呢邊退休噶嘛，咁所以咧我個生活模式咧都會咧即時進入咗嗰個退休狀態嘅。咁我咧就可能係因為本身我自己唔食早餐嘅，朝頭早啊起身一杯咖啡就搞掂啦咁樣。咁會出去食個 lunch 或者下午茶啦，咁都係咧退休嘛，梗係唔使咁多錢啦，即係以最基本啦嚇。咁第日如果多咗錢嘅，咁就第日先算啦。咁咧就食啲咧比較簡單啲嘅嘢啦，即係譬如可能係去一啲小店啊，或者去搭車出去大家樂啊，街向喺 KFC 啊，呢啲啊吉野家呢度食個餐咧，咁都唔係話好貴啦，咁20蚊左右一個下午茶咁樣，就算你食個午餐都係凍飲咁樣算啦，咁30幾40蚊咁樣啦嚇。咁咧就夜晚黑咧我先煮嘅，咁就以2個人去計啦。咁其實咧，如果你1個人嘅錢係唔係2個人嘅錢就乘2咧，就唔係嘅，加多啲啫咁樣。
咁樣去計啦，咁我就報一報條數俾大家啦。咁因為咧，我過嚟嘅時候咧就適逢咧春天啊，春天夏天交界啊，咁啊開始咧都漸入夏天㗎啦。咁當然咧電費咧就會貴啲㗎啦，因為咧我都開得幾犀利，因為呢度咧係你又唔會想開窗，因為開窗咧對住出邊嗰啲散熱機啦，咁房都係啦咁我又唔會點開窗啦。咁所以咧就都會咧全日，如果有人喺度咧，都基本上差唔多全日咧都開冷氣㗎啦。咁夜晚黑瞓覺又開冷氣啦咁樣，全日差唔多全日開冷氣啦，除咗出街就熄冷氣啦咁樣。咁房租啦，1,500啦，包物管啦，水電寬頻，即係我呢個係廣電嘅，廣電呢個咧我唔知點解又貴，有啲又要百幾蚊，圍起上嚟百零蚊一個月啊，100蚊，係啊，百鬆啲蚊一個月就圍起上嚟，我一次過交嘅，好似1400幾嘅，唔知係咪俾人揾一品咧？咁好啦，水電啊寬頻咧，你預佢水電先啦嚇，你預佢咧大約夏天，我用夏天去計啊嚇，即係預多好過預少啦。夏天咧就大約咧都要300蚊到啦，300蚊人仔啦。咁寬頻咧頭先講咗啦，都要百零蚊啦。咁其實如果你唔睇香港啲電視台咧，就唔需要去到咁貴咯。你買啲普通嘢睇翻呢邊啲台咧，都就平好多㗎啦。咁呢度咧都好多台睇嘅。咁咧就每日嘅膳食費咧，我就以75蚊啦，即係最基本啦嚇，最基本75蚊。即係你淨係出去飲個茶，食個平平哋嘅下午茶去計啊，咁樣翻嚟煮飯啊咁樣啦，咁就75蚊一日到啦，咁就成即係一日即係3餐嘅啦。我就比較少啲，因為我唔食早餐，但係我食宵夜啊嘛，即係你可能要買啲麵包啊、小食啊嗰啲啦。咁預75蚊一日啦，咁啊成30日啦，就2250蚊啦，食用嗰度。好啦，咁啊假期用餐啦，咁就因為我成30日㗎嘛，之前係咁變咗咧就 mark up 翻啦，即係俾多500蚊一個月啦，就係每個星期咧出去食一次飯咁樣啦。咁另外咧就家用雜項啦，咁你買廁紙啊、藥啊、啲卡嘢啊嗰啲冚唪唥都要錢㗎嘛，咁基本咧你呢都要預翻500蚊到啦，粗略估計啦嚇。咁就車費啦，就因為我係要兩邊走啊，咁即係以我去計啦嚇，我兩邊走，咁一個星期咧就預計啦，第日真係正式退休啦，咁我可能係一個月上落1次或者2次，咁我都計翻去啦200蚊到啦咁啊，咁就咁呢邊車費都要計嘅，其實，但係呢邊車費實在太平啦，除非你咧去成日打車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唔計我當我中港來回嗰啲車費咧擺咗落去，你攞嚟打車啦，同埋搭巴士啦，咁樣咧就200蚊啦，都係嗰條數啦。咁就寵物嗰啲就唔計㗎啦。咁大約咧就條數係點咧？我哋睇睇啦。好啦，咁啊就分享咗好多嘢啦，已經咁啊齋噏咧唔好意思嘅。而家即刻帶你哋落區睇下啲小店啊，睇下啲小區嘅食店咧咩價錢啊！Let's go！
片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訂閱、點讚同埋分享下。拜拜。哇，落雨啦〜